個已經係低出我自己心水個價錢噶咯喎，如果仲要同我殺價嘅話，可能就要考慮下咯。所以其實我哋都係想等有緣人咯。等有緣人嘅話，你依家一樣係等有緣人，但係你掛個價錢唔同，你嚇咗個客。呢度係隻只拍順風嘅頻道，灣區樓市風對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昌。喺珠海鳳凰山腳下3300畝嘅翠湖果嶺之上，亞洲10大超級豪宅嘅終極容易就喺呢度加冕啦！翠湖香山玫瑰園呢度唔係別墅，係東方美學同味蕾主義種出嚟嘅前世古板，有自物業專家稱號嘅綠城物業，24小時私塾安防，45%嘅綠海背景加埋0.9超低嘅容積率，打造出大王級嘅森林擁北，每一寸所評都刻住亞洲豪宅教父嘅執着匠心。當白金沙灘同翠湖嘅果嶺成為你嘅後院風景，當國際影院同華人民家只係你嘅生活日常。所謂嘅奢華早已超然物質，升級做掌控資源嘅終極宣言。翠湖香山玫瑰園以山為蔭，以海為玉，為前期居上永恆嘅封印。有句老話講得好，浮雲臥龜終須過，深閨水中方見天地闊。走，我哋依家去揾下業主睇下有乜料到先。今日我哋過嚟拍套亞洲10大超級豪宅珠海翠湖香山玫瑰園。嗱，跟住我鏡頭過去啦。Hello， 包小姐。Hello， 嚟咗啦。係，我哋過嚟拍條片今日。可以啊，我使唔使上鏡啊？定係你哋隨便拍下？最好上鏡啦，因為嘅話內籠嘅話我哋唔熟悉，我哋雖然話對項目熟悉，但係對入邊嘅話唔熟悉，你最好就介紹下。OK，我都麻麻地嘅咋，但係咪專業啲？辛苦下啦。啊，唔會，咁而家可以開始啦。可以。你哋呢度嘅話大概幾多平方啊？個面積嘅話有460點幾啊，咁啊460個方啦。咁另外咧就前後花園車庫加埋就500幾嘅，加埋都有成1000個方。哇，成1000個方啊？係啊。哦，呢邊係車庫嚟嘅。呢邊係車庫啊？係。哦，車庫嘅話一般唔係話喺地下嘅咩？其實呢一個別墅咧，全部咧都係喺地面嘅。咁咧，而且咧地面佢個好處咧，我哋可以自己洗車啊，點樣都方便啲啊嘛。係啊，而且咧佢可以即係停幾部車都得。呢度嘅話放1、2、3、4台車冇問題。係啊，3、4台車冇問題。哦，你呢個前花園大概係幾多平方啊？前面嘅花園加埋個車庫咧，都有200幾個方㗎。哦，200幾個方確實。好 OK，咁我哋入去入邊睇下先。OK，係呢邊咧？使唔使換鞋啊？唔需要㗎啦，唔需要可以。OK。依家家私家電全部搬走晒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咧諗住放出去咧，咁我哋啲家私咧就清咗嘅。咁樓下呢一層咧地面咧就有2個套房，2樓咧都有2個套房，係加埋咧就有4個套房嘅。係啦，咁而且咧，我哋裝修咧，因為我哋本身比較對啲材質咧要求就比較高，所有而家你見到嘅木嘅材質咧，都係黑酸枝嚟嘅。黑酸枝？係啦，黑酸枝。呢啲都係啊？係啊，所有都係黑酸枝。呢個中庭做嘅都係黑酸枝？係啊，呢個屏風係黑酸枝嚟嘅。係啊，咁啊，而且啲木啊、紋啊、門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黑酸枝嚟嘅，可以入去睇一睇房。呢度係套房？係啦，套房嚟嘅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套房。呢個套房嘅話，少睇都應該都有40個方。係啊，有㗎。呢度係套間衣帽間。你當其時係買毛批定係裝修好㗎？我哋係買毛批房嘅。即係全部自己裝修㗎？係啊，自己裝修嘅。按照自己中意嘅風格嚟裝修咯。呢啲全部係鋼琴出嚟㗎？係啦，咁呢度咧都係有個衛生間嘅，係啦。咁洗手間咧，我哋自己個要求咧就比較高啦。咁咧嗰個馬桶咧，我哋係用科樂嘅。馬桶自動全自動嘅。係啊，全自動嘅。幾皮嘢喎？係啊，當時買6皮幾嘢㗎一隻。係啊，跟住咧上面嗰個冷暖嗰個浴霸有冷暖風嘅。係啦。就呢個。係啦，佢係松下嘅個牌子。係啦，咁同埋呢啲潔具咧，我哋咧全部都係用啲質量好嘅牌子嚟嘅，係啊，識貨嘅一睇就知㗎啦。明白，怪唔得。你呢度個裝修大概使咗幾錢咧？我裝修使咗500幾個。500幾萬啊？係啊。就單呢啲裝修？係啊。
哇，咁唔好睇單呢啲裝修啊，全部都係啲真材實料嚟㗎。你睇我哋啲地磚，全部都係啲最大個 size 嚟嘅，1.8米乘90。哦，1.8米乘90。係啊，個地磚。呢地磚，哇，呢啲應該好貴。跟住咧，我哋個中央空調係用格力嘅7匹嘅。哦，呢啲全部係中央空調，每間房都係中央空調。係啦，每一間房4個套房都係中央空調嚟嘅。另外有3間房咧就係獨立嘅冷氣。哦，呢個都係套間啊？係啦，呢個係另外一個套間。哦，呢個套間大概係30個方度啦，呢個套間。不過全部做晒啲背景牆。係啊。啲櫃全部做好晒㗎啦，嗬。係啊，全部可以拎包入住㗎啦。你係之前冇喺度住過定係搬走晒㗎啦？我哋冇住過㗎，我哋裝修好冇住過㗎。哦，即係嘥晒喎，咁樣嘅屋冇人住。因為唔止一套啊嘛。公室風嚟嘅。係啊。OK，咁我哋可以上去2樓度睇一睇咯。哦。係啦，嗱呢度咧，另外咧都有一個空間嘅。咁呢個空間咧，你可以擺張茶台喺度飲下茶又得，係嘛？如果中意工作嘅，又可以擺張書台喺度。即係呢個房咧就功能房咯，係啊。書台就麻麻地，你話茶室就茶咯，因為我哋就中意飲茶嘅，係啦，就可以擺張茶台喺度飲下茶。呢啲放啲曬葉啊，或者放啲酒啊。係啊，咁樣咯。咁跟住可以上2樓睇睇。嗱，呢啲扶手咧，全部都係啲黑酸枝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酸枝係啊。怪唔得有陣咩，好似有陣咩香味。佢係即係呢個木嘅味道咧，佢係自帶嘅。呢啲大理石啦，全部都係天然大理石嚟嘅。哦，天然大理石嚟㗎。係啦，咁呢度2樓咧就前後陽台啊。哦，呢個陽台嘅話，感覺就細少少。呢邊嘅話就係翠湖香山嘅高爾夫球場啦。呢邊嘅話就係北師大，呢邊出邊嘅話全部有北師大啦、北理工啦，全部都大學城嚟嘅。係啊，其實你睇下你啲項目全部你都熟晒，我都話其實我唔使出鏡都得啦。OK， 我哋睇下其他先。OK。咁2樓咧就2個套房嚟嘅，呢一個咧就係主人房。哇！呢個主人房犀利喎，比較大。呢個主人房應該有80-90平方應該有。係啊，加埋仲有個衛生間，仲有個陽台。嗱，呢度咧另外都仲有個陽台嘅陽台仔啦。係啦，呢度就有個陽台仔啦，可以睇一睇。呢個陽台就細少少。係啊，呢個就細少少咯。入邊都仲有個陽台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陽台就細少少嘅。呢個就細啲。不過呢度個視野比較好嘅，前面基本上冇咩遮擋。係嘅。咁入邊咧就係個衛生間嚟。哦。好，呢個燈。呢度。一樣嘅，我哋所有嘅套房嘅衛生間個馬桶咧，都係配咗係嗰個科樂嘅。哦，科樂即係全自動㗎啦。係啊，咁呢度咧就係個衣帽間。哇！呢個衣帽間比較靚喎。係啊，衣帽間。而且呢度嘅話仲可以放下名牌手錶啊、金鏈啊其他咁。係啦，可以擺下啲飾品啦。係啊，呢啲先。咁呢度仲有個陽台嘅。哦，呢度仲有個。係啊。哦，唔得啦。係啊，呢度仲有個。咁2樓嘅話，相當於就3個陽台咯喎。係啊，一個公用嘅陽台，咁主人房咧就有前後2個陽台。哇！呢個主人房自帶2個陽台。係啊，其實你睇下嗱，行出嚟呢度都好通風、好涼爽、好舒服㗎。確實係。嗱，呢邊嘅話就係鳳凰山啦，鳳凰山脈腳下就係呢度啦。所以風水好好呢度。呢度風水，珠海公認風水最好嘅。係啊，呢度風水好，住得又舒服。係。咁我帶你睇埋另外一間房。OK。哦，呢間。係啦，呢度就係2樓嘅另外一個套房嚟嘅。哦，係啦，都係有一個少少獨立嘅衣帽間啦。即係有衣帽間。我記得嘅話，翠湖香山玫瑰園呢邊，因為嘅話之前個頂唔係尖尖嘅咩？係啊，尖尖嘅。咁我哋咧都好高嘅，因為佢個頂。咁我哋就整咗即係平層咯，整咗個頂係平嘅。但係你喺出邊睇都係尖尖嘅。
係啦。哦，即係攞嗰啲夾板鋪平。係啊，整咗個隔熱咯。哦。咁呢度都係一個衛生間啦，一個套間嚟嘅。每個套間都有，哇！全自動喎。馬桶就自動㗎啦，係啊，馬桶都係自動嘅。乾濕分離啦，呢啲都係。係啦，冇錯。OK。咁可以落去地下睇一睇咯，因為我哋個廳咧，就有兩個廳嘅。第一個廳咧就喺1樓啦，咁第二個廳咧個飯廳咧就喺地下嘅，負一層嘅，係啦，地下室嘅。因為嘅話，其實個別墅嘅話，好多人睇中嘅話都係睇嗰個地庫。地庫夠闊嘅話，其實好多人活動空間都係喺地庫。係啦。反而你個2樓嘅話都係休息區。係啦，休息為主咯。咁其實地下我哋個地下咧好通風，好涼爽嘅喎。個飯廳個位置。睇住都好闊落喎。係啊，可以睇一睇。呢個係負一層地下室。地下室我哋都有3個房嘅。嗱，首先呢個係一個大廳啦，一個主廳啦，因為呢個廳比較闊。係啊。咁我哋潮汕人因為中意即係供奉神靈，咁咧做咗一啲櫃啦嚟供奉神靈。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睇過咧係最好嘅位置嚟嘅，同埋呢啲都係全部都係黑酸枝嚟嘅，黑酸枝係啦。呢啲就係蒜蓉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係下一個客戶佢買咗嘅話，咁都可以攞嚟擺嘢嘅。但係呢個係真係真材實料，係用料好。其實嘅話睇個人嘅啫。咁呢啲到時應該可以拆走啦，應該。我哋呢個咧就係固定嘅，都可以拆嘅，但係有啲可惜咯。因為佢上面咧係大理石嚟嘅，天然嘅大理石，下邊咧就係黑酸枝嚟嘅。其實可以攞嚟擺嘢又得，唔中意就拆走佢都冇問題嘅。呢個肯定係，因為嘅話佢有呢啲需要嘅人嘅話，佢先放喺呢度；佢冇呢啲需要，佢絕對唔會放呢度。咁我哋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吧台咁樣啦。開放式啊！吧台仔啦，呢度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個餐廳，入邊就係廚房咯。係啊。啲廚房，呢啲係放酒櫃嘅。呢啲全部做咗鋼琴漆。係啦，鋼琴漆嚟嘅。咁我哋3件套咧，方太嘅，方太嘅，係啦，方太嘅。咁呢一個咧係西門子嘅。咁呢一邊咧，我哋都係松下嘅，全部都係品牌嘅嘢嚟嘅，所以質量方面咧就我哋真係有要求嘅，係啦。睇唔出，你話裝咗500-600萬嘅話，確實睇唔出。因為全部都係啲品牌嘅嘢，你睇下個馬桶都幾萬蚊啦。呢度頭先我同你講咧，好涼爽咧，就係呢個位置。都做咗個背景牆。係啊，因為呢度餐廳嘛，咁呢度就整咗個背景牆啦。咁呢一邊咧，我哋咧就係向東南嘅。所以咧，夏天咧好涼爽，打開晒啲窗。上邊係一個網仔型嚟嘅。係啊，上邊我哋整咗一個網啊，咁跟住就通風，係為咗通風啦。呢啲做得幾靚下嘅呢啲。係啊，呢啲我哋啲燈都喺澳門度買翻嚟㗎，喺澳門度買翻嚟裝㗎。你睇啲射燈啊，呢啲啊，全部都係啲好高品質嘅嘢嚟嘅，識貨嘅一睇就知啦。係有2個大嘅雪櫃。2個雪櫃，呢啲豪宅標配嚟嘅喎。係啦，係我哋自己嘅標配啊，係啊，我哋自己對自己嘅標配。呢度有個公共嘅衛生間啦，公共衛生間。入邊都係做咗乾濕分離，同上邊差唔多。係啦，乾濕分離咯，公共衛生間嚟嘅。呢個廁所應該都係咩科樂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，呢個標配嚟嘅嚇。咁跟住呢度有3間房，另外有3間房嘅喺地下。呢間咧就我哋當時咧個理念咧就係作為儲物間嚟嘅。呢間儲物間啊？係啊，儲物間嚟嘅。呢啲放呢啲。係啊，呢個係設備嚟嘅，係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整咗一啲櫃咧，攞嚟儲物嘅。但係睇到感覺貴貴地嘅。依個咧不鏽鋼咧，佢咧攞嚟擺茶、擺酒啊，因為我哋就中意呢啲嘢啦，係啦。就驚潮濕，所以話做咗白茶。係啦，所以咧佢都係我哋嘅要求啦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呢個係工人房嚟嘅。即係保姆房啦。係啦，工人房嚟嘅。工人房咧個空間就唔算好大，係啊，但係都夠用㗎啦。比我個大咗好多啦。夠用㗎啦，真係識講笑啊！咁跟住呢間咧就客房嚟嘅。客房。係啦，客房呢度咧個觀景就好啲。咁就相當於個話，好啲就係負一嘅話就得1個廁所，3間房，係啦，同埋有廚房其他。係啦。不過呢個客房嘅話，
個都幾可以用下嘅睇。係啊，出面係個花園嚟㗎，我可以帶你過去睇睇。OK， 睇咗先。呢個係我哋嘅後花園啦。係啊。嗱，呢個係我哋嘅後花園嚟嘅。哦，呢個花園100幾200平係嘛？係啊，呢度都有100幾200個方㗎。咁呢啲樹其實全部都係我哋自己種嘅。每一棵買翻，係啊，每一棵買翻嚟都幾千蚊㗎。當其時細細棵養到咁大㗎，而家。鬧熟咗喎。係啊，所以呢度風水好，養咩都好靚啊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洗衣房。哦，洗衣房。係啦，洗衣房。哦，係喎，做咗好多嗰啲架喺度。係啦，洗衣房，因為考慮到咧美觀啲啦，唔想啲衫晾晒喺出邊，咁所以我哋就專登設計咗一個洗衣房。哦，就唔係使話放個衣服掛喺出邊。係啊，呢個確實做得到位嘅。係啦，而且個洗衣房個空間都夠大嘅。OK。咁你依家準備放幾錢啊？或者我哋過去呢邊坐一坐傾一傾啦，好唔好啊？OK。咁你依家準備放幾錢啊，包小姐？我自己心水嘅價錢咧就2800個嘅。2800個啊？2800個相當於幾錢啦？2800，咁就相當於6萬出頭咯喎。我都係460個方喎。係啊，460個方似2800萬就差唔多6萬1蚊個方㗎嘛。差唔多啦。係啊，因為依家嘅話，玫瑰園其他個項目都有喺度放緊，佢個框價嘅話大概係35000到7萬之間。你呢個嘅話係偏高咗㗎啦。35000應該係講緊冇裝修嗰啲毛坯房咯，你哋講緊。係毛坯嘅，不過只不過因為你呢啲獨棟嘅話400幾平嘅比較少，佢依家賣緊嘅話3萬幾嗰啲係200平左右嗰啲㗎嘛。但係你呢個價嘅話都翻咗成倍啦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哋呢度嘅實用面積又大啲啦，而且咧當時我哋買呢度嘅時候，呢一棟咧，我哋呢一排咧其實係會搶手啲㗎。哦，咁你嗰時買嗰時係幾錢大概啊？我哋當時買樓花，14年買嘅，大概係用咗1400幾個。1400幾，你呢度裝修幾多啊？裝修咗500幾個。500幾，咁就相當於2000萬啦。2000萬嘅話，咁都有錢賺啦。咁當然希望有錢賺啦。依家個行情嘅話，有得賺嘅話，真係極少。不過只不過呢啲都係話外睇啦，即係講翻正題先。不過2800萬呢個價確實係貴咗，係。而且嘅話，我哋前幾日先幫個客買咗套海棠園嘅，都係2600幾萬。2600幾萬，咁可能佢細啲咯，個面積。都唔細，同你呢個差唔多，都係400幾平。差唔多，裝修可能冇咁靚啦，冇咁用心啦。冇啊，佢嗰邊嘅話，裝修仲送埋家私家電添，你呢度仲冇。咁當然啦，裝修見仁見智啦，都係睇翻自己個人嘅喜好去裝修嘅，但係我哋嘅品質係有喺度嘅。呢個確實係。你懂得欣賞你呢個品質嘅話就 OK，但係嘅話你話2800萬呢個價錢嘅話，確實係高過市場啦。因為依家放緊嘅單價嘅話，大概都係我哋都係折中比較好啲，5萬左右有啦。你話太高超過6萬嗰啲，咁就相當於係拉長你嘅周期啫。你得個掛字冇用，我哋都可以幫你掛住2800萬，但係嘅話你呢個周期嘅話，幫你拉長咗，意義就唔大啦嘛，係咪先？咁阿昌，你有啲咩好嘅建議？我感覺嘅話，大概係去到2500萬到啦。因為玫瑰園嘅話，確實係唔錯，喺鳳凰山腳下啊嘛。無論係珠海或者係澳門香港人都比較認可呢個盤嘅。但2500個差得太遠啦。2500個都依家市場價都係差唔多係咁噶啦。2500萬是460嘅話，都有54000幾一個方噶啦，係唔少噶啦。係啊，因為依家確實個框價嘅話，確實係35000到7萬之間。我哋嘅話折中嘅話，所以話呢個嘅話會拉近我哋嘅周期。然之後嘅話而且嘅話，你呢啲別墅嘅話，合適嘅人群真係好少。你話價錢仲偏高嘅話，人哋只會攞呢套樓做炮灰，對比周邊嘅樓盤啫。所以其實我哋都係想等有緣人咯。等有緣人嘅話，你依家一樣係等有緣人，但係你掛個價錢唔同，
你嚇咗個客，佢可以好似我啦。我依家我旁邊又有套2500萬嘅話，我梗係話呢套2800萬冇睇佢啦，對比下就得噶啦，拉去嗰邊買，係嘛？都有啲道理。係，其實嘅話，別墅邊個都裝修嘅話，邊個都唔少錢嘅，只不過佢要懂得欣賞佢個人先得。而且嘅話，合適呢啲人群嘅話，到時再過嚟睇，你呢個價嘅話，你又偏高嘅話，所以話你就 OK 我接受阿昌你嘅建議啦。咁你幫我放2500個先啦。係2500萬嘅話，到時我哋呢邊有客嘅話，到時我就會直接聯繫你。到時嘅話最好嘅話，因為依家個客需要睇樓咧，最好到時佢真係睇啱咗，覺得你個裝修其他地電啊都 OK，最好嘅話佢到時個價錢嘅話就有少少下浮嘅空間最好啦。但係2500個已經係低出我自己心水個價錢噶咯喎，如果仲要同我殺價嘅話，可能就要考慮下咯。反正冇事啦，反正。到時如果真係個客要再拉翻少少嘅話，應該都有多少機會係啊，因為依家買呢啲樓真係好少人睇得上嘅，2000幾萬。好啦，咁你盡快幫我安排咗先啦。如果真係遇到有緣人又有心買嘅，識得欣賞嘅，咁價錢方面再傾咯。係啦，咁嘅話我就首先幫你掛住2500萬先。係，如果真係有客睇得上，我再帶佢過嚟同你傾。好，呢啲過嚟傾得個客嘅話都好有誠意噶啦。係，到時嘅話價格最好就有下浮空間啦。好啊，到時真係遇到啱嘅，識得欣賞嘅，咁我哋再傾咯個價錢。OK，好，咁我哋就到時呢條片就先發出去，到時有啱嘅話再聯繫你。好啊，辛苦晒你哋，我請你哋食飯啦。唔使，個樓仲未賣出去，買咗出去先啦。好啦，咁你盡快幫我賣到出去嘅話，到時封翻封大利是俾你哋。小問題，反正我哋最緊要係將你呢套樓賣出去，幫你賣出去先，呢個先可以幫你解決問題啊嘛。係，OK，多謝晒，辛苦晒。麻煩晒你。